哇！你有好多人就最中意嚟呢啲咁所有紀念性嘅地方，三洋匯聚，冇錯，就係呢一個阿拉伯海、呢個印度洋同埋太平洋。哇！企喺嗰度，我就知道咧喺嗰度有個好高嘅像，冇錯。咁啊聽講一個詩人嚟嘅，係嗰個一個係，其實呢個都係一個詩人同埋一個神嘅化身嘅一個像嚟嘅。明白。咁就高就成50幾米嘅，嗰個人都，咁就好靚好靚嘅。係邊個啊？佢有個名喎，都水成樽咁長，我諗你要念咗佢個名出嚟都可能幾翹口。但係其實嗰個係咪就係呢個即係最南端嘅一個最主要嘅景緻咧？其實仲有冇錯，其實南端嚟講有呢一個啦，咁另外近少少嘅亦都有一個叫做特拉凡孔嘅皇宮啊。咁印度嚟講皇宮都好多啦，咁其中呢一個就係保存得非常之好嘅，咁就係英國人當年起嘅，咁而家都係保存得好好，咁入面有啲係成為咗博物館嘅添。哦，喂，你話如果由呢個嘅鋪天一路咁樣玩埋野生動物公園，又去頭先所講啲小威尼斯，就直落到南端，其實嗰個時間嗱，如果喺呢個嚟講咧，就大概8至9日到。哇！要咁長時間？差唔多，因為其實如果你快嘅話咧，就可能感覺唔到咁多嘢。嗱，有啲地方可能船屋你約瞓1晚啦，1晚唔夠，一晚都 OK 嘅。但係如果中意嘅可能2、3晚。係啦，要2、3晚啊。呢啲要2晚。哦，要2晚，跟住又去個野生，頭先講嗰個野生動物園啦。